係架紙飛機。你哋識唔識接啊？依家我教你接飛機啦。首先用一張紙，正方形對折，對折完就再打開對折，打開見到一個三角形，就用呢一個尖拍落去，呢度都係咁樣，咁樣對折，再折，另外一邊都係咁樣子，咁就折完㗎啦。你睇，兩格可以拼埋一齊，如果你唔夠位，你咁樣拼埋一齊飛，佢就會散㗎啦。咁所以呢，你哋最好一格咁樣。如果你哋唔識，就睇返我條片喺 YouTube channel 度㗎。拜拜。